搞乜差嘢肥啫？我先得個百零斤，我托你唔起咩？如果我連你都托唔起，我點賺月頭家啊？大肥咗好樣衰噶。你咪傻啦！我樣衰同我個肥一啲拉楞都冇。你都打橫嚟講嘅。我點知打橫講啊？我同打橫生添嘛。雖然海拔唔高，但我生長面積廣。我真係俾你激死！出邊啲小姐姐對腳都長過你條命啊！人哋有胸有腰，我夠有脂肪有贅肉咯。正所謂好睇嘅鎖骨千篇一律，有趣嘅肚腩一層一層。但係你唔驚人哋嗌你肥嘢咩？我呢啲唔叫肥，我呢啲叫有層次感。咁你唔驚我以後嫌棄你咩？幾大個籮柚着幾大條底環，我都唔嫌棄你窮，唔通你會嫌棄我肥？仲有啊，我呢啲有少少肥嘅人，換成喺古代唐朝係會俾送入宮選妃噶。你睇你幾好命啊，揀到個妃子做老婆。你又好似講得啱喎。梗係啱啦！呢個社會薄情寡義，唯有我同身上嘅肥肉對你不離不棄。嚇嚇咩啫？你今日好請食宵夜添喎！